我睇嚟好似係小說嚟噶。成日睇我陣圖我都想啊。快嚟睇。係啊，睇書嚟好特別啊。好期待啊！會係咩書呢？你估會唔會係愛情小說啊？可能係冒險故事呢？哈哈，邊個知？呢本書好似好重喎。我嗰本都好似好重。唔緊要啦，知識就係力量，你講得㗎。哇，量子物理好深喎。係啊，我都唔明點解套套啲要學。大家一齊學，應該會好啲啦。物理書真係好深啊，大家有冇睇明？我都係，好似好複雜咁。大家加油！我哋試下睇啊，希望係冒險卡套套。睇嚟今次盲藥會贏嘅係我，下次贏嘅就係我啦。你想打開嚟睇下？好啊，但我係好想知入邊係咩書。哈哈，我真拆開啦。希望係冒險故事，我都咁希望啊。好啊，打開嚟睇。1、2、3，蘿蔔。我都唔知，睇書啦。但係點種先好啊？書上面有圖教我哋。睇嚟今次盲藥我贏啦。點解你贏啊？因為我有可疑小兔兔啊。咦，真係好得意啊！